有一位先生過嚟買生果，見到細路女睇得咁投入，就好奇嘅問呢個細路女：小妹妹，你睇緊咩書啊？細路女有少少怕醜，就細細聲回答：先生，呢個係神嘅話語。呢位先生其實咧係一個懷疑論者嚟嘅，平時咧就最中意嘅挑戰基督徒，令到人懷疑自己嘅信仰。佢就笑笑咁問細路女：邊個話你知聖經係神嘅話語㗎？細路女就好單純嘅咁樣講：神自己話我知㗎。先生就皺眉頭咁講：神話你知，點可能呢？你又未見過佢，你又未聽過佢把聲，佢點會話你知呢？細路女一時之間唔知點樣回答，因為佢被質疑、被挑戰，呢位神同埋佢嘅話語到底係咪真實嘅呢？我哋信心動搖，對神懷疑，有時係來自外在嘅環境，有時係我哋生命中突然之間嘅呢啲苦難，無端端失業，最愛嘅人病咗，自己患病，發生意外，或者同人嘅關係破裂。各種嘅難處好似排山倒海咁一齊嘅湧過嚟，壓到我哋唞唔到氣。信心嘅動搖，有時亦都係來自我哋內心。睇住生命中嘅困難，我哋內心向神提出合理嘅祈禱嘅時候，我哋渴望神會聽我哋嘅禱告，但係神好似完全冇聽，又或者神冇按照我哋想要嘅方式會回應，甚至到咗呢一刻，神仲係要我哋繼續嘅等，我哋就會開始懷疑，到底我哋所信嘅神係咪已經唔再關心我？神係咪唔要我？我哋開始覺得自己同神嘅關係好唔真實咁。基督徒好中意一句說話係咁樣講嘅：當神閂咗一扇門嘅時候，佢會為你開翻一扇窗。但係事實上，有時我哋真實嘅經歷係咁樣嘅。當神閂咗一扇門嘅時候，佢順手連隻窗都同你看死埋。呢啲嘅掙扎全部都係真嘅，而且好生動咁，係我哋嘅生命中發生緊，令我哋對神嘅信心動搖，影響咗我哋同神嘅關係，難咗我哋去認識神。結果呢，導致我哋對神嘅話語失去興趣，生活同神脫節，侍奉冇咩力量，甚至返教會聚會都係我哋叫做行禮如儀。我哋同弟兄姊妹嘅團契生活都受到影響，對每一個星期嘅聚會冇晒期待，而最大嘅影響就係我哋面對未來嘅時候，內心充滿咗孤單、擔憂同埋懼怕。喺新約初期教會嘅時代，作為屬靈嘅長輩約翰，知道佢嘅晚輩經歷緊信仰嘅衝擊，好容易受騙、受影響。當時有好多嘅騙子、假教師、敵基督者，
叫信徒唔好相信耶穌係基督，引導佢哋會懷疑耶穌，懷疑自己嘅救恩，導致佢哋嘅信心有唔同程度嘅動搖。所以喺呢個信仰嘅核心受到衝擊嘅關頭，約翰要求信徒要集體嘅警醒，持守真理，去宣認佢哋所信嘅耶穌就係基督，係完全嘅神，完全嘅人，係世人嘅救主。不過約翰嘅教導仲未完㗎，雖然班敵基督者表面上面好似離開咗教會，但係佢哋帶嚟嘅影響絕對唔能夠忽視。所以約翰要進一步去鼓勵同安慰佢嘅屬靈嘅後輩，包括咗我哋今日嘅教會，喺面對各種信心動搖嘅時刻，要記得耶穌係基督，係我哋嘅救主，更加要知道呢個關係係不可動搖，有永恆性，完全足夠，讓我哋可以喺生命嘅狂風暴雨中企得穩。所以今日嘅經文要帶領我哋去認識，因為神同佢嘅兒女有不可動搖嘅關係，所以我哋喺困境之中都可以企得穩。我哋靠住咩去企得穩呢？我哋可以靠住神嘅話語企得穩，我哋亦都可以靠住神嘅應許企得穩。邀請大家打開聖經約翰一書第2章24到27節，等我哋可以喺呢個過程當中更加好咁掌握經文嘅上下文同埋信息嘅方向。首先，因為神同佢嘅兒女有不可動搖嘅關係，我哋能夠靠着神嘅話語企得穩。約翰一書第2章24節，約翰話：論到你們，務要將那從起初所聽見的常存在心裏。若將從起初所聽見的存在心裏，你們就會住在子裏面，也會住在父裏面。約翰好嚴厲咁指出，地基督者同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真神，從來都冇任何嘅關係嘅。但係重生得救嘅基督徒同敵基督者唔同，我哋同神有不可撼動、非常親密嘅關係，而呢個關係嘅必要嘅條件就係有耶穌作為我哋嘅中保，借着耶穌，借着道，借着神的話語，持續永久咁停留喺我哋裏面。約翰特別嘅提醒當時嘅信徒同今日嘅我哋每一個人起初都聽過耶穌嘅福音，而呢個福音嘅信息到今日仍然持續留喺我哋嘅心入邊，就係呢個嘅關鍵，令到我哋可以住喺耶穌基督同天父裏面。喺24節，約翰幾次用到存在、住在呢啲嘅動詞，喺原文其實係同一個字嚟嘅，意思係停留喺一個地方留低、定居，冇離開過。而且呢個嘅動詞有持續性、永恆性同埋堅持到底嘅意思。英文聖經將呢個字咧譯作 abide、remain、dwell、continue、carry、endure。呢啲字嘅表達可以幫助我哋體會到一種
更深層、更密切嘅關係。呢個字同時有團契 fellowship 同親密嘅意思。當耶穌仲喺世上嘅時候，約翰同耶穌嘅關係非常之近，所以佢叫佢自己叫耶穌所愛嘅門徒，因為佢深知耶穌愛佢，佢亦都深愛耶穌，所以無論係佢寫福音書定係呢度嘅約翰一書，佢都好中意用呢啲咁樣嘅表達方式去彰顯神同兒女之間不可動搖嘅關係。特別係講到我哋同神嘅話語同佢嘅命令嘅關係嘅時候，我哋非常熟悉嘅經文，約翰福音15章就記載咗耶穌用葡萄樹同枝子嚟深刻完美咁表達佢同我哋嘅親密嘅關係。約翰福音15章5到10節係主耶穌所講嘅話，請大家一齊嚟讀。我是葡萄樹。弟兄姊妹，住喺耶穌裏面，就係住喺耶穌嘅愛裏面。意思就係我哋深信自己係被神耶穌所愛嘅，就算環境點樣變，有逼迫、有疾病、有失去，我哋都知道愛我哋嘅主耶穌仍然緊緊咁抱住咗我哋。好似我哋抱住一個好驚嘅細路仔，等佢感受到我哋愛一樣。主住喺神嘅愛裏面，就係每時每刻持續咁相信神嘅話語，相信我係被耶穌所愛嘅。去到26到27節，約翰繼續教導我哋一齊嚟讀。我將這些話。約翰喺呢度嘅經文嘅上文一啲都唔客氣咁揭穿教會裏邊嘅敵基督者，稱佢哋叫做講大話嘅人，不屬於我哋嘅人，不認耶穌係基督係神嘅兒子嘅人。呢啲人用大話信徒，動搖信徒嘅信心。佢哋甚至自稱擁有從神而來嘅呢啲神秘嘅知識，話人可以靠住自己去參透，最終變成好似神咁樣。弟兄姊妹，呢個唔係正正就係魔鬼起初誘惑亞當同夏娃嘅犯罪嘅呢個伎倆呢？約翰係之前嘅第20節已經提過，每一個信耶穌嘅人都有聖靈嘅恩膏。呢
呢個恩膏唔係抹喺身體上邊嘅油膏，而係基督嘅靈，係我哋嘅靈魂嘅深處嘅膏抹。今日呢位住喺我哋裏邊嘅聖靈，會教導我哋係基督裏邊需要知道嘅一切嘅真理。但每一個信徒都有能力去判斷邊個係講大話嘅，邊一個係講真理，令到我哋可以認清耶穌係基督，拆穿的基督者嘅謊言。所以當約翰話，你們從基督所受的恩膏長存在你們心裏，又話你們要按這恩膏的教導住在他裏面，意思就係我哋要住喺耶穌嘅話語裏面。呢個住唔單止係持守住神嘅誡命，更加係喺困難之中仍然持續信靠神所啟示嘅真理，更加知道耶穌我哋嘅大牧者會親自守護住佢嘅羊群，我哋嘅真葡萄樹會緊緊捉實住佢嘅枝子。Tim Keller 牧師喺2020年患上癌症嘅時候，佢即刻陷入咗屬靈嘅低谷。喺過去50年嘅時間入邊，佢用神嘅話語安慰、牧養同埋輔導咗好多嘅癌症嘅病人，甚至佢都知佢自己知道患癌之前嘅前幾個月，佢先啱啱出版咗一本探討死亡嘅一本書。但係當自己要真實去面對死亡嘅時候，佢就問自己：我自己寫嘅嘢到底安唔安慰到我自己？喺呢個審查嘅過程裏邊，佢明白到只有當頭腦上關於神嘅話語嘅知識，同埋眼前所經歷嘅真實嘅經驗，一切嘅成長嘅時候，先可以沖淡死亡對佢內心帶來嘅恐懼。喺同癌症搏鬥嘅呢啲日子裏邊，Keller 牧師將自己成個人浸泡喺神嘅話語裏面。特別係詩篇讀詩篇嘅時候，佢深深感受到神好似緊緊咁抱住佢。佢話：雖然呢段時間係我承受痛苦最長久嘅日子，但我可以好誠實咁講，我呢世人從來未試過咁快樂，亦從來冇感受過咁多嘅安慰。喺佢離世嘅前幾日，Keller 牧師做咗咁樣嘅禱告。I'm thankful for the time God has given me, but I'm ready to see Jesus. I can't wait to see Jesus. Send me home. 我感謝上帝賜俾我嘅生命，但係我已經預備好見耶穌。我渴望想見到耶穌，請接我返天家。Keller 牧師住喺神嘅話語裏面，直到生命嘅最後一刻。住喺耶穌裏面，唔係同我哋住酒店，需要嘅時候 check in 享受一下，完咗就離開。我哋要住喺一個地方，個人就需要真真實實、持續、長期咁留喺嗰度，住喺耶穌嘅話語裏面。意思係我哋嘅心入邊要真實有耶穌嘅話，有聖經持續存在我哋嘅心中。我哋需要相信神嘅話語真實不改變，而且對我哋嘅個人生活係有息息嘅相關嘅，而唔單止係收埋我哋腦入邊嘅知識。所以我哋每時每刻唔係
活喺呢個真理之中，等神嘅話語好似樹咁樣嘅養分，流向枝子咁滋潤我哋，令我哋有生命力，每日得到力量，為神而活。我哋打開聖經，唔應該只係因為要帶查經，要分享，要增加知識，或者要同人辯論，而係因為我哋愛神，我哋亦都需要神嘅擁抱。每日朝早醒嚟嘅第一件事，可唔可以唔好即刻嘅睇手機、覆 message、睇新聞、睇 YouTube、睇股票、睇 social media， 而係先打開聖經，帶住渴慕嘅心去讀神嘅話，親近神，想知道神今日要想同我講咩話。呢件事雖然有啲難度，但係絕對唔係做唔到嘅。有紀律嘅靈修、讀經、禱告嘅生活係可以培養嘅。特別係當我哋同其他人一齊做嘅時候，我哋可以試一下同我哋嘅屋企人，或者同團契嘅弟兄姊妹一齊讀經，一齊背金句。有一段經文係我細個嘅時候，我父母要我背誦嘅，就係詩篇第一篇。詩篇第一篇1到3節，我再請大家一齊嚟讀。我哋都可以好似 Keller 牧師咁樣，喺覺得無力嘅時候讀一讀詩篇。我哋細個嗰陣時候都有懼怕嘅時候，渴望得到嘅就係我哋嘅父母即刻緊緊抱住我哋，用溫柔嘅聲音安慰我哋。父母嘅擁抱同安慰，成個世上嘅一切，可以即刻嘅令我哋嘅動搖嘅心、發抖嘅身體安定落嚟。主耶穌係我哋嘅救主，佢嘅愛遠遠超過我哋父母嘅愛。呢個係一個永遠唔會動搖嘅關係，所以我哋可以100%嘅肯定。喺困難之中，神會緊緊抱住我哋，捉實我哋到底。佢嘅話語係我哋心中，就係我哋最真實嘅擁抱同埋安慰。喺成本呢個詩篇裏邊，最多嘅文學嘅類型就係哀歌詩篇 （Psalms of Lament）。呢個反映出喺我哋人生嘅真實嘅經歷裏面，艱難嘅日子有時真係比順境更加多。詩篇藉着哀歌去抒發內心嘅痛苦，為眼前嘅不幸感到悲哀。喺面對困難、懷疑、絕望嘅時候，嚟到神嘅面前，向神發出哀怨同祈求，盼望藉住祈求神能夠改變佢嘅處境，將佢嘅哀哭變為讚美。鼓勵大家多讀哀歌嘅詩篇，去經歷神嘅擁抱，體會佢嘅憐憫、慈愛同信實，但我哋最終可以向神發出感恩同讚美，因為神同佢嘅兒女有不可動搖嘅關係，因此我哋能夠靠着神嘅話語企立得穩。第二，因為神同佢嘅兒女有不可動搖嘅關係，我哋能夠靠着神嘅應許企立得穩。
今日嘅經文裏面仲有一節我哋仲未提到嘅，第25節，約翰話：基督所應許我們的，就是永生。呢節嘅經文夾喺中間，好似有少少嘅奇怪。但係如果我哋順住前後文嘅呢個脈絡去睇，宣認子的連父也有了，住在子裏面，也住在父裏面。同埋後邊嘅第5章12節所講嘅，人有了神的兒子就有生命，沒有神的兒子就沒有生命。我哋就可以明白25節嘅呢個意思。神的話語一再嘅提醒我哋要住喺耶穌裏面。意思就係我哋擁有咗耶穌，因為擁有咗耶穌，我哋就擁有咗天父。而呢位天父係自有永恆嘅神。呢個唔單止表達我哋同神嘅關係係永恆嘅，更加代表我哋今日所面對嘅一切嘅困難，全部都係有期限、有盡頭嘅。呢個係幾咁令我哋得安慰嘅福音。啟示錄記載咗約翰見到將來耶穌第2次再來嘅景象，請大家讀一讀。我有。呢個就係父神借着耶穌賜俾我哋嘅應許，真正永恆嘅生命，唔單止係生命嘅長度，更加係生命嘅質素 （quality）。一個永遠同我哋嘅神一齊，完全認識佢，無窮無盡咁享受佢嘅愛，永遠嘅滿足嘅生命。好似我哋幾咁渴望可以永遠同我哋嘅屋企人、好朋友，我哋最愛嘅人喺埋一齊咁樣。呢個係超越一切應許之上嘅終極嘅應許，一個永遠唔會幻滅嘅應許，亦都係神成個救恩歷史要達到嘅最高嘅目標。以馬內利，神同人永遠同在。雖然呢個嘅應許嘅最終嘅成就仲未，我哋仲需要等待。但係事實上，我哋今日就已經可以初嘗有耶穌、有天父嘅福樂。今日因為有咗耶穌，我哋嘅生命嘅價值觀俾佢調整，由自我中心變為以神為中心，以呢個世界為滿足，變為以神為我哋嘅滿足。住喺耶穌應許裏面，就係住喺耶穌同天父嘅裏面。除咗呢樣，我哋唔再需要任何嘢。因為耶穌加冇等於一切所有，我哋所需要嘅只有耶穌，因為有咗耶穌就等於有咗天父，擁有聖靈，擁有所有，所以有咗耶穌就已經
完全足夠。有個富豪同佢嘅仔好熱愛收藏藝術品，佢哋收藏嘅收藏品當中有 Picasso、有 Raphael、有梵谷等等大師嘅作品。後來越戰嘅爆發，個仔被徵召行上戰場，佢好勇敢，但係最終不幸戰死沙場。呢個父親收到消息之後，痛失愛子，非常傷心。大約1個月之後，有一個生面口嘅人嚟到佢嘅屋企，對佢講：先生，你唔認識我，但係我就係你個仔救翻條命嘅士兵。嗰日佢孭住我撤退嘅時候，一粒子彈打中咗佢嘅心臟，犧牲咗。佢生前成日同我提起你，話你幾咁熱愛藝術，所以我帶咗一樣嘢過嚟送俾你。呢個年輕人就將一個包裹俾咗呢個富豪，話：呢幅畫係我畫嘅，我知道自己畫得唔好，但係我想送俾你，表達我嘅感激同埋懷念。富豪打開呢個包裹，發現原來係一幅佢嘅仔嘅畫像。雖然呢個畫工好普通，但卻完美咁捕捉到呢個仔嘅呢個神魂。父親睇住呢幅畫，眼淚流晒落嚟，好激動咁多謝呢位嘅年輕人。佢想俾錢買咗呢幅畫，但係呢個年輕人講：唔好啊，先生，你個仔為我做嘅，我一世人都還唔到。呢幅畫只係我嘅心意。所以呢個父親呢，就將呢幅畫掛咗喺最顯眼嘅位置。每一次有客人過嚟探佢嘅時候呢，佢都好自豪嘅咁樣介紹呢幅畫，好似珍惜其他名畫一樣珍惜佢。冇幾耐，呢位嘅老父親都過咗身。根據佢嘅遺囑，佢所有嘅藝術收藏品都會進行呢個拍賣。好多富豪同收藏家收到消息，好興奮咁趕過嚟，準備去競投嗰啲好有價值嘅名畫。喺拍賣會嘅現場，第一幅被攞出嚟嘅拍賣嘅就係佢個仔嘅嗰幅畫像。拍賣官敲響木錘，我哋先由呢幅兒子嘅畫開始。有冇人願意出價？全場一片安靜。後邊有人大嗌：跳過呢幅啦！我哋要買大師嘅作品啊！但係拍賣官不為所動，繼續嗌10蚊、20蚊，有冇人出價？另外一個人好冇耐煩咁話：我哋唔想買呢個垃圾，快啲拍賣 Picasso、Van Gogh。拍賣官仍然堅持呢幅兒子嘅畫，有冇人要？邊一個願意買咗佢？最後坐喺後邊嗰一排有一個男人開口：10蚊。呢個男人其實就係當日被呢個富豪嘅仔叫翻嘅嗰個年輕人。10蚊一次，10蚊2次，仲有冇人出價？
全場冇人出聲，成交，拍賣官一錘定音。前排有一位富豪咁樣講：好啦，而家我哋可以開始真正嘅拍賣會，拍賣未啊？點知拍賣官放低木錘講：各位，唔好意思，拍賣會到此為止。咩話？咁其他嘅名畫呢？拍賣官好平靜咁解釋：呢場嘅拍賣其實有一個隱藏嘅條款，只有兒子嘅話會被公開拍賣，而買落呢幅畫嘅人就會繼承富豪，成個收場，包括佢所有嘅名畫同埋資產。換句話講，邊個接受咗兒子，邊一個就擁有父親嘅一切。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喺基督裏面所繼承嘅同擁有嘅永生嘅應許。我哋可以點樣嚟回應呢個教導呢？因為神嘅應許係實實在在嘅，絕對可靠嘅。我哋唔再需要去盲目去追求新奇吸引人嘅教導，我哋要緊緊嘅捉實神已經賜下嘅應許，因為神唔會講大話，亦都絕對唔會實現。我哋所領受嘅教導已經包含咗我哋生命所需要嘅一切，就係永生嘅盼望。基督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嘅罪付咗代價，呢個就係決定我哋未來唯一嘅事實。無論今日面對點樣嘅困難，都無法改變基督已經為我哋成就嘅一切。而家我哋嘅任務就係安息喺呢個永遠不改變嘅神嘅應許裏邊，唔好再靠自己周圍去揾其他嘅出路。當我哋面對緊困難，當我哋內心開始懷疑神係咪真係可以確保我哋擁有呢個永生應許嘅時候，首先我哋要明白喺信心嘅旅途上面，我哋會有懷疑嘅時候，但係呢個懷疑唔可以令到我哋失去救恩，因為永生係神喺耶穌基督裏面俾咗我哋嘅應許。神講得出就一定做得到。我哋亦都需要對我哋自己有耐心，接納同擁抱自己當下嘅情緒，然後我哋要將我哋嘅無助同軟弱坦白話俾天父知。最後喺懷疑之中，我哋要坦誠面對自己屬靈嘅生命。最好嘅方法係將我哋自己嘅掙扎話俾你信任成熟嘅弟兄姊妹聽，可以喺你嘅團契嘅導師、小組長、牧師、傳道或者係長老，等佢哋可以用神嘅應許去扶持同鼓勵你。我哋每一個人喺面對困難嘅時候，都需要一個真實嘅擁抱。神將我哋擺喺教會，等我哋有集體嘅教會生活。呢個正正就係神擁抱我哋最直接嘅方式。等我哋喺軟弱嘅時候，身邊有人去扶持住我哋，提醒我哋有耶穌所應許嘅永生。因為神同佢嘅兒女有不可動搖嘅關係，所以我哋可以靠着神嘅應許企立得穩。
最後我哋翻返去開頭時嘅嗰個故事，嗰個先生用一啲嘅質疑嘅問題去攻擊呢個細路女嘅信仰，令到佢一時唔知道點樣回答。但係過咗一陣，佢抬頭好認真咁樣反問：先生，邊個話你知天上有一個太陽㗎？個先生有少少唔耐煩嘅咁話：呢啲嘢仲使人講咩？我自己一睇就知啦。太陽嘅光令我睇到嘢，太陽嘅熱令我條身體軟和。我當然知有太陽啦。細路女就微微一笑。先生，呢個亦都係神話我知嘅方式。當我讀聖經嘅時候，聖經令我嘅心覺得好溫暖，好似太陽嘅熱將我成個抱住咁。耶穌嘅話語照亮我，令我認識耶穌，知道佢救咗我，賜我永生。佢亦都令我知道喺黑暗中，我可以靠住佢企得穩。我好中意聖經嘅光同溫暖，因為除咗神，冇人可以咁愛我，咁樣抱住我。我有耶穌，心就滿意。各位先生聽完就靜靜咁行開咗。約翰福音裏邊，我哋最熟嘅話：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耶穌為我哋成就嘅救恩係幾咁浩大，遠超我哋嘅想象。嗰個令耶穌從死裏復活嘅大能，今日就住喺我哋嘅心裏面。等我哋知道，我哋一生一開始到最後，唯有耶穌已經足夠。讓我哋都將心中嘅重擔、懷疑、憂慮帶到我哋溫柔或柔和、謙卑嘅主耶穌基督，我哋嘅救主面前。因為神同佢嘅兒女有不可動搖嘅關係，所以我哋能夠喺困境中企立得穩。讓我哋一齊祈禱。主，我哋嚟到你嘅面前，為到所有嘅弟兄姊妹嘅祈禱。我哋每一個人今日都面對緊生命中唔同嘅掙扎同困難。我哋有時唔明白點解呢啲嘅事會發生，係咪因為我哋冇好好地跟隨你？係咪因為我哋奉獻得唔夠？定係我哋嘅侍奉唔夠出力？如果神你係信實慈愛嘅神，點解會俾我哋今日經歷呢啲嘅痛苦呢？而且有好多時候，呢啲嘅掙扎令到我哋好難同人講出嚟。我哋甚至好驚講出嚟嘅時候，人哋會覺得我哋唔夠信心。喺呢種矛盾嘅情況之下，我哋心底深處產生咗對你嘅懷疑，唔知你係咪仲愛住我哋？求你施恩憐憫我哋，緊緊嘅抱住我哋，提醒我哋你嘅話語寶貴，你嘅應許不變。求你將今日賜俾我哋嘅話語定居喺我哋嘅心中，讓我哋記住你同我哋嘅關係永遠不改變，不可動搖。幫助我哋有把握，好穩咁樣去信靠你，跟隨你。幫助我哋時常記住
你賜俾我哋永生嘅應許，但我哋今日就可以體驗到係你裏面嘅滿足同喜樂，明白到有主耶穌就已經足夠。求你幫助我哋活出咁樣嘅生命，亦都將呢個嘅生命分享俾身邊喺困難當中嘅人。我哋齊心咁樣嘅祈禱，係奉主耶穌我哋救主嘅名。阿們。